香港搞埋呢啲嘢，擦下就幾啊大個人啊你！唔應該啦，人啦你教你有冇㗎？應該我係你老豆老媽子。擦下嗰啲真係，係共產黨咩？而家做中環就屌你老母！一對你不當啊！香港我係鳩啊！幾日咩事啊？屌你都話你啦！屌你就仆街啦！屌你老做香港人，講嘢都拋棄啦！你老母咪閪話講香港人，屌你老母喺度做幾日？屌你傻幾日你喺度？你老母話香港你嘅香港人，係咪你講我知啦？有你仆街冇撚用啊！我大媽叫馬新利，你老母閪，屌你漢奸！香港邊有咩？我撚到着閪埋㗎啦！幾廿歲人一堆啦，成咁多啊！夠得埋你條僆仔！香港咩地方啊？係咪叫啊？屌佢啊！壞佬啊！你真係你諗下何成啲僆仔啊？你必須本地民主，屌你老母啊！你香港地方表達唔緊要，你有咩權同我講？啱唔啱啊，兄弟？我想見街坊，大家唔好有任何嘢發生。啱唔啱？同我冷眼，屌你老豆老母啊！知唔知啊？我冇意推你，我唔知，我未打到。你叫晒啲人除口罩啦！口罩啊！有緊呢個香港人啊！教幾年啊？成日睇新聞好嘅陳門，教到香港第四個咁啊！收咗幾錢啊？呢期先係，啲細路咧唔好咁啊，執嘢啦，好唔好？如果唔係咧，我哋都空間走啊，應該有為你哋着想啫。走啊！錄俾你上司睇下。嗱，表達權利，仲傻到離心水補。你哋嘅，不過咧，我睇翻而家嘅形勢好冇？走！你話天安門廣場舉旗咯？係啊，做嘢有冇帶？你喺香港舉旗，你識住乜撚嘢啊？不斷天安門廣場舉旗。喺天安門廣場舉旗啊！喺中南海揾阿習近平啊！你叫阿梁天琦打個電話俾阿習近平，話香港而家獨立，立地收口音。阿老闆都出聲，全民出聲。當面佢又唔使話口罩啦。喂，你咁撚憎大陸，你去人中南海，快啲講全咯！好邊見人啊？仲你笠住個口罩，唔係我唔笠人啊！我除口罩啦。你講邊見人啊？你個領事館啊，都係要保護。除口罩啦，咁樣。講中呢啲就接收到。應該去天安門廣場度舉旗。